女人有情究竟係啲咩？我諗淨係得我哋女仔先會知道。行街睇戲食飯，邊個話只係同男仔做㗎？放咗學之後，求其去附近嘅商場，就算明知下個星期唔夠錢使，都會一袋二袋去行返出嚟。話咗一齊減肥，但見到一啲好食嘅嘢，就諗都唔諗咁衝埋去俾錢，最後減肥計劃又係失敗。一陣諗住食咩啊？冇錢啊！冇錢？其實只要一齊食飯，食咩都唔緊要。慢慢發現，大家都會有講唔完嘅話題，講是非，交換秘密，就好似友情嘅催化劑咁。相處耐咗，大家嘅眼光都越嚟越相似。你 M 呢啲嘢唔使講，大家都會明，就連你 M 嘅時間都差唔多。去廁所嘅時間都會一齊去。呢個世界就好似得返我哋咁，其他人已經進入唔到我哋嘅世界，亦都唔希望有人會破壞我哋嘅友誼。你知唔知啊？今日咧嚟咗幾個大陸客，好煩咯。喺工作方面，只要遇到啲咩唔順利嘅地方，我哋都會聽大家呻，無論點都好，都會企喺大家嗰邊。女人嘅友情真係可以話係一種支撐，大到愛情前途嘅抉擇，細到揀衫褲鞋襪嘅顏色，我都會想聽到你哋嘅意見。喺愛情方面，我哋當然會想大家幸福啦，搵到一個好愛好愛你嘅人。或者佢喺你心目中真係好重要，但有時當你揀錯嘅時候，陪喺你身邊嘅咪又係一班姊妹。矛盾只因心愛着，你知嗎？誰期望這刻擁抱完，然後走架？你為我放一場煙花，跌下來裝吧，痛定是同未來算吧。回頭看最初多快樂，記得嗎？竟會沒決心成家。當你遲遲未改變，就讓我改變吧，這個決定多好。